歡迎咁多位又嚟到細佬呢個二手錶賣米嘅頻道。如果中意呢個頻道嘅朋友咧，就可以訂閱啦、subscribe，俾個 like，同埋可以留言俾我都 OK 嘅。如果我條片你係覺得 OK 嘅，可以 share 咧，分享下俾啲朋友仔睇下，當幫我做下宣傳啦。今次都係介紹8隻錶，其中咧就有4隻金啦，一隻竹白，3隻鋼，希望大家中意。第一隻卡地亞嘅 Timeless。型號係 WSTA0055，一個新款嘅坦克啦，一個鋼殼石英嘅錶嚟嘅，就 size 34×26，佢同期嗰時咧，佢就有出過新外面嘅，出過藍色啦，即係呢隻，紅色同埋綠色，基本上以3個色嘅顏色面嘅錶咧。基本上咧，坊間咧實物咧就好少機會見到，一出嚟咧就冇晒㗎啦。一係咧你就要食炒價同水貨鋪買咁樣嘅。物底設計啦，一個佢哋自己研發嘅高效嘅石英機芯，電池有6年嘅壽命嘅。呢個佢官方係咁寫啊。其實啲電咧都好襟用㗎啦，4-5年分鐘都有㗎啦。一條原裝嘅藍色嘅皮帶，大家可以睇到啲窿咧。其實都係冇乜點勾過啊咁樣嘅。個錶主同我講，隻錶咧就冇帶過出街嘅，只係咧平時咧就喺屋企，上手戴下玩下嘅啫。上手嘅次數咧一隻手數得晒嘅，即係得個幾次嘅啫。個坦克啦，大家呢啲都係 iconic 嘅設計嚟嘅。把頭有粒藍色嘅 Spanel 咁樣咧。呢隻錶咧就紅色嘅咧，我上官網咧都仲見到有嘅，就係公價咧就30,800。當然啦，係唔接受預訂啊、卡哩卡啦嘢㗎啦。基本上你都好難喺坊間喺出邊咧鋪頭嗰度咧會即係我意思係卡地嘅專賣店嗰度可以見到隻錶嘅。而家呢隻錶咧就係5月錶嚟嘅啫，得3個月錶嘅啫。8年保養就去到2034年嘅5月就賣27,800。接近全新嘅一隻卡地亞嘅坦克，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下我嘅。3隻 Omega 嘅博物館系列 Museum，Number 5嚟嘅，即係 Museum 嘅系列裏邊嘅 Number 5。介紹下先啦。型號就係570460.02 35mm 嘅紅金嘅自動細3針錶。其實佢一個系列咧。其實 Omega 嚟講咧，我覺得佢咧都係幾用心機去做嘅。譬如呢隻簡單款嚟講啦，其實佢塊面咧做到，佢都係一塊金面嚟嘅，紅金嘅一個布紋咁嘅面，大家可以睇到有啲 pattern 嘅。其實望落成隻錶咧，好舒服，都好靚下㗎。就物底嘅設計啦，佢亦都有晒啲 number 啊，同埋嗰啲資料喺裏邊嘅。呢個咧就係 Coesso 嘅2202機芯，自動嘅，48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 一條後配嘅焦糖色嘅鱷魚皮皮帶啦，一個原裝嘅一個18K 嘅紅金扣，操作簡單嘅啫，就唔因為啲絲紋錶咧唔係鎖把嚟嘅，拉出嚟就咁校時間吸翻埋就 OK 㗎啦。呢隻錶嘅整體質素咧都有90幾嘅，大家都可以睇到，冇崩冇剩嘅。呢隻錶咧就係齋錶一隻就賣41,800。上個手就係咁樣㗎啦，成隻錶嚟講咧都好 class 下嘅，亦都係頭先嗰隻康斯坦頓差唔多啦，好 proper 嘅一個金錶，翻工去飲都好斯文嘅，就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下我。第二隻康斯坦頓嘅 Patrimony，型號係81160G，詳細型號陣間我會喺個價錢嗰度會寫埋落去㗎啦，一個銀白色嘅米白色嘅錶面啦，色盲面嚟嘅。歐面即係指針同埋呢個 index 咧都係白金嚟嘅。佢側邊咧個圍呢個圈出邊咧，就做咗個錶面咧就凹落去咁樣嘅，所以大家望落去咧，所以就好似有啲高低咁樣。其實個設計咁樣嘅，隻錶咧係冇問題冇剩嘅。一個日內瓦驗證嘅上鏈機芯啦。Power reserve 咧1400，sorry，就 Power reserve 咧就係38個鐘，一條就。其實都應該似一條原裝帶，因為我見到係車工啊，嗰啲冇走線啊，做工嗰啲都係 OK 唔錯嘅。應該都係會係一條原裝帶嚟嘅，一個白金嘅針扣啦。操作簡單嘅啫，冇鎖把嘅，拉出嚟咁校時間就 OK 㗎啦，吸翻埋去。齋錶一隻就賣47,800。
咁啊，上身係咁樣噶啦，35mm 嘅直徑嘅錶，一隻斯文細3針，非常之 proper 同埋 dress 嘅一隻正裝錶。咁啊，翻工啊、去飲啊嗰啲都完全 OK 冇問題嘅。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揾下可以聯絡下我先嘅。第4隻 Henry Moser 亨利慕士，咁啊 Monarch Centre Second 嘅系列，咁啊型號343.505-12 41mm 嘅白金灰面嘅上鏈大3針錶。咁啊，雖然係白金啫，咁我都配翻一塊灰灰地嘅面。咁啊，其實呢啲面咧好多時咧都喺竹白嘅錶上面用嘅。不過呢一款嘅 Moser 咧，佢就冇用到落去一個白金殼嘅錶嗰度嘅啫。咁啊 Moser 嘅設計咧，咁啊大家都知有啲流線型殼嘅設計。咁啊，成隻錶嘅狀態非常之好嘅。咁啊，一個 HMC 343嘅上鏈機芯，7日嘅 Power Reserve， 即係儲錄。佢個 Power Reserve Indicator 就擺喺呢度嘅。咁啊，到時咧就即係呢度落晒咧，就即係一個滿鏈嘅情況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到噶啦。咁嗰啲 Moser 嗰啲機芯嗰啲打磨啊，嗰啲佈局啊，嗰啲擺設咧，都係非常之清楚同埋非常之 OK 嘅蛇錶。後配嘅後配嘅外緣尾帶，咁啊一個白金嘅針扣咁樣啦。咁啊操作好簡單嘅啫，就唔係鎖白嚟嘅，拉出嚟就咁搞時間吸翻埋就 OK 噶啦。咁啊呢隻錶咧就係齋錶一隻，就係賣66,800，上身就咁樣噶啦。咁啊雖然係41mm 可能會偏大少少，不過佢啲殼咧嗰啲腳仔咧做到流線型嘅，戴上手咧都幾貼下嘅，一啲都冇鋼手鋼腳嘅感覺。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下我。點隻 Panerai 嘅 Luminor 嘅錶，咁啊呢款錶較為新款少少嘅，咁啊型號就 PAM1043 38mm 就應該係 Panerai 最細 size 嘅錶嚟嘅。咁啊介紹下先啦，細3針，咁啊日曆嘅設計嘅錶，一個鋼殼，咁啊加一個嘅鋼扣咁樣嘅，一塊米白色嘅錶面。咁啊，即係 index 啊針嗰啲全部做舊嘅啡色。咁啊，其實望落整體嚟講咧，咁啊可能配埋條帶嘅關係咧，咁啊其實望落咧都有嗰個幾有嗰個復古嗰個味道喺度咁樣嘅。當然呢啲係錶嘅系列咧，一定係物底嚟㗎。咁啊 P900 9000嘅機芯，呢啲3日鏈嘅機芯咧 Panerai 咧就經常都會有用嘅。咁啊，佢個穩定性啊，同埋嗰個效能啊，機芯嘅效能啊，都已經好穩定㗎啦。一條基本上係接近全新嘅錶帶嚟㗎啦，咁啊扣都冇得點扣過，因為上手個錶主咧就咁用一條代用帶帶就算㗎啦，咁啊呢條原裝帶佢都冇得點喐過，咁啊個新款嘅一個針扣咁樣啦，咁啊 Panerai 嘅操作咧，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拉開個 crank 啦，呢個護橋啦，咁啊半格就係快跳1零，咁啊拉埋出嚟就咁校時間，咁啊呢隻錶咧，咁啊整體嚟講咧都有90幾新嘅，非常之唔錯嘅狀態。咁啊，2021年嘅6月錶，咁啊8年保養，咁啊去到29年嘅6月，呢隻錶咧都仲有嗰個 AD 啊，即係 dealer 嗰個買單嘅。咁啊，如果大家買嚟儲，因為呢隻錶已經停咗產㗎啦。咁啊，如果大家攞嚟買嚟儲咧，咁啊會儲得舒服啲啦。咁啊，而家呢隻錶咧就齋錶一隻，就賣26,800。最細 size 嘅 Panerai 38mm，咁如果中意 Panerai 而手有嘅朋友咧，咁啊其實呢係一隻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啊望落蛇錶嘅整體咧就好靚好新淨，咁啊有興趣可以聯絡下我。第6隻 Cardea 嘅 MC10，咁啊劉德華做代言人嘅款式，咁啊型號 WSTA0010，咁啊其實都買過好多隻㗎啦，或者再講多次先啦，再介紹多次啦。咁啊即係聽啊，即係坦克呢個系列咧，咁啊基本上個型咧大家都好清楚㗎啦，都係好似 H 型咁樣啦。咁啊8斗 Spaniel， 咁啊啲寶石咁樣嘅。咁啊呢隻係藍面嚟嘅，唔係黑面或者白面，所以咧佢出邊嘅流通量咧比較少啲嘅。咁啊大家可以打側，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其實個面咧嗰啲 Q shape 嗰啲咪機車紋咧，咁啊其實做得好靚嘅。咁啊細3針就凹咗落去嘅，就做咗喺6點位嘅位置啦。咁啊呢個就係日曆。一個自動嘅機芯，1904MC Power Reserve 咧去48個鐘頭，咁一條原裝嘅湖水藍嘅皮帶啦，咁啊其實咁樣襯落去咧隻錶咧都非常之靚嘅，咁啊整體嚟講咧都有90幾嘅，咁呢隻錶咧就齋錶一隻，就係賣25,800，不過咧上網 check 到佢資料咧，
呢一隻咧就係2017年嘅錶嚟嘅。第七隻卡地亞嘅 MC10，咁啊相信大家咧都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呢款錶噶啦。咁啊當年啦劉德華做代言人嘅。咁啊個型號咧就 WSTA 0010，或者再介紹下先啦。咁啊 size 係34×44，一塊藍面。咁其實塊藍面我打側俾大家睇下咧。咁佢啲 Gill Shape 嗰啲紋咧就做到好出好靚嘅。咁啊比黑面同埋白面咧就更加非常好睇嘅。細3針位做笠咗落去啦。咁啊3點位就係一個日曆，一個頭底1904嘅 MC 自動機芯。咁啊 Power Reserve 咧48個鐘頭，一條原裝嘅湖水藍嘅皮帶啦。咁啊其實呢個配置咧，即係呢個顏色嘅配搭咧，咁我喺上網嗰度見到咧都係得幾隻錶嘅啫。咁啊通常佢嗰啲配置咧都係黑色嘅愛爾卑皮帶。咁啊今次調為藍色嘅咧，襯起上嚟隻錶咧，咁啊非常之唔錯嘅。咁啊當然啦，都係一個舊款嘅一個針一個接扣咁樣啦，咁啊拉出嚟。新款嗰啲係撳掣落去嘅。咁啊隻錶咧就9成幾新㗎啦。咁啊都係卡地亞啲 signature 嘢啦。咁啊把頭係 Spinel 嚟嘅嗰啲尖晶石。咁呢隻錶咧就齋錶一隻就賣25,800。不過上去卡地亞個官網嗰度咧就查到呢隻錶咧就係2017年嘅錶嚟嘅。上手係咁樣㗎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下我嘅。咁啊8隻 Galvana 嘅 chronograph 嘅錶嚟嘅。咁啊 Galvana 即係大家可以總督啊或者港督咁樣啦。咁啊個型號就12978，一隻非常之有味道 Old Money 味道嘅錶嚟嘅。咁啊即係介紹下先啦，35mm 嘅直徑，足把 PD950嘅殼同埋一個針扣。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呢塊三文魚面啦。咁啊其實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啊細3針喺個位啦，日曆就對上去嘅。咁啊整體嚟講咧，咁啊隻錶咧都有9成幾嘅。咁啊都係一個木底啦。咁就一個1185P，咁啊其實即係 Frederick Piguet，都係同 number 嘅1185嘅機芯去做 modify 嘅。咁啊40鐘頭嘅 Power Reserve， 配咗一條厚配嘅藍色嘅愛爾卑皮帶啦，一個足把嘅 PT950嘅針扣。咁啊操作好簡單嘅啫，因為呢啲咧，呢隻錶咧係90年代嘅錶嚟嘅。咁啊，所以佢以前嘅設計咧，咁啊啲把頭啊嗰啲咁嘅的位咧都係做到咁樣嘅。咁啊唔係鎖把嚟嘅。咁啊拉半格出嚟就快跳日曆啦。咁啊拉晒出嚟就校時間，到時 cut 翻埋就 OK 㗎啦。咁啊大家俾幾個角度大家睇下先。咁啊其實呢隻錶咧，咁啊實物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好睇，同埋非常之有嗰個90年代咧嗰個感覺嘅。咁呢隻錶咧就係齋錶一隻就賣64,800，一隻非常之 old money 嘅錶啊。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個細節㗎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 WhatsApp 下我嘅。第8隻 IWC 萬國嘅達文西萬年曆計時。咁啊型號就 IW375004。咁啊呢隻錶咧，同頭先嗰隻伯爵咧都不相伯仲㗎啦，都係90年代嘅錶嚟嘅。一塊8x7嘅 T 面嘅錶。咁啊其實望落去咧，咁啊隻錶咧，咁啊整體嚟講咧，塊面咧就冇花冇剩嘅。咁啊上手保養得唔錯。咁啊一個德文嘅日曆槍啦。咁啊其實大家可以俾少少大家睇下星期啊同埋月份嗰啲就全部德文啦。咁啊個年份就喺度啦。咁啊呢個星期，咁啊呢個月份，呢個就係一個日期啦。咁啊喐緊嗰啲咧係秒針嚟嘅。咁啊個月相咧就係喺個12點位啦，全部都跌翻晒㗎啦，冇得單獨校。即係話，如果譬如有時咧上年啊，譬如校時間咧手多就校快咗1-2日咧，就冇計啦，要等佢停咗，咁啊幾日後先至再校翻正個時間就可以戴得㗎啦。咁啊其實而家錶咧都唔係我哋睇時間㗎啦，都係戴個款㗎啦。咁啊達文西復古嘅設計啦。咁啊嗰啲把頭啊，嗰啲計時的咧，佢全部突晒出嚟嘅。物底嘅設計，咁就係一個 ETA 改裝嘅。咁啊79261嘅機芯。咁啊 Power Reserve 就係44個鐘，一條似原裝錶帶嘅 IWC 嘅啡色愛爾卑嘅帶啦。咁啊一個原裝嘅針扣。咁啊以前啲扣咧係咁樣嘅，圓圓地嘅，呢個冇問題冇剩嘅。咁啊操作簡單嘅啫，唔係鎖把嚟㗎，
就咁拉半日出嚟咧，就咁校時間嗰時咧，佢嗰個星期同埋日曆咧都會喐嘅。頭先我所講啦，如果手痕校多幾日嘅咧，就冇辦法啦，要擺停咗佢，過幾日再校翻正時間先可以帶得。咁啊，到時就吸翻埋就 OK 噶啦。咁就成隻錶嘅整體質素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到。咁啊齋錶一隻就賣79,800，上咗手就係咁樣噶啦。咁啊，其實呢個耳仔咧咩可以喐得咧，咁啊其實都可以戴到好貼手嘅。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絡下我。咁啊，今次8隻錶就講完㗎啦。咁啊，我覺得咧，其中有幾隻咧都有幾有特色嘅。咁啊，如果中意嘅朋友咧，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咁啊，因為始終都係嗰句啦。咁我錄片同埋出片呢個時間咧，就會有滯後嘅。咁啊，嚟之前咧，就最好就同我聯絡下就好先。咁啊，驚大家冇門釘。咁如果譬如有時嚟到我哋門口咧，就想睇嗰隻錶唔喺度嘅咧，就唔緊要。你入嚟問一問我哋啊，因為我哋擺門口咧擺錶嗰位有限，位置係有限嘅啫。有時咧就擺埋咗裏邊嘅。咁啊，呢集完，下集見。